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活得自在行，我係 Agnes 啊。唔知大家知唔知道，其實我哋手指係好多唔同嘅穴位嘅咧。今日想介紹一個穴位按摩俾大家，叫做少商穴。首先，我哋舉起我哋嘅手指公，少商穴其實就喺手指公側邊，正就喺手指甲尾端隔離呢個位置。我哋可以輕輕咁按壓下佢。少商穴咧有幾個作用嘅，一個就係清肺瀉熱啦。少商穴作為肺經嘅井穴，擅長於清除肺部嘅熱邪，對急性嘅喉嚨腫痛啊、扁桃體炎咧係有緩解嘅作用嘅。另外就係解表退熱啦，適合感冒發燒嘅初期，通過刺激穴位而促進身體發汗嚟退熱嘅。最後就係清熱止革啦，對於胃熱而引起嘅打嗝，按壓呢個穴位咧就有好顯著嘅效果嘅。呢個少商穴穴位按摩，我建議大家每日可以按壓佢2至3次，每次按壓1至2分鐘。唔知大家覺得我哋今次嘅穴位按摩點呢？如果鍾意嘅話，大家可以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護老者頻道。下次見啦，拜拜。